呢度係慈雲山一間嘅超市，叫做友城超市。之前就852嘅852都開咗好耐，執咗之後咧就轉咗個行過轉咗個名，變咗友城啊。佢又專話自己賣平貨嘅，有幾平，佢攞翻嚟俾平得倉底貨平，咪攞翻嚟平咪賣平咯。雪糕係咪平？雪糕就唔係平啊，出邊都係3盒都係100蚊。dryer 而家都賣到好賤啊！唔係特別好食，咁啊肯定好過華喺公司嘅 dryer 個名。跟住仲有冇咩平嘢啊？睇下仲有冇咩平嘢先。汽水24蚊，應該唔係好遠喎。汽水係咁上下啫，百佳都係，真係冇可能樣樣平啊！梗係有啲平有啲貴啊！呢啲豉油醬汁呢啲應該冇平啊！呢啲紙包蟹都係咁上下冇平，呢啲都係冇乜平到呢啲薯片，都係冇乜平啊！呢啲都係差唔多啊！睇下仲有冇咩平嘅先。呢啲可能平少少啊，擺喺門口，擺喺門口一定平嘅，即係嗰啲倉底貨噶嘛，我翻嚟平咪擺喺門口吸引你啊！呢個就平啊，呢個真係平過15蚊，我未見過15蚊罐嘅麥皮啊！呢啲10蚊4支係咁上下啊，不過上高近近地，又唔使行咁遠。你行過去惠康好遠嘅呢度，隔成條街啊，過去惠康買餅嗰啲大陸餅啊，大陸餅夠膽食咪唔怕喎。呢啲泰國豬肉鬆啊，咁上下冇平到啊。呢啲可能平少少啊。呢啲好多時候喎，百佳惠康都冇平喎，呢隻杏仁餅。汽水就唔係好平啊，係呢啲都係5蚊，間都係5蚊。旺旺咪平咯，旺旺7蚊。食到佢咳，旺旺7蚊包啊，唔係貴。